睇片之前記得訂閱如一 YouTube， 有你哋嘅支持，我哋先至可以走得更遠。你中間。我覺得佢係阿尹軒啊，尹軒喎，佢叫咩名啊？你可以叫 J 風。J 風我仲會追風啊，仲好啊！有啲人都叫我追風嘅，你可以叫我追風嘅。追風啊！好，Hello，大家好。係啊，佢呢個我叫佢就追風，佢用嗰個 J 風啊嘛。咁啊，馮允謙咧，我就睇你好多㗎啦，係啊，多謝，聽過好多歌㗎啦。咁啊，你啲歌同我啲歌當然係唔同啦。若果我同你啲歌都係唔同啦。若果叫你學我啲歌得唔得咧？其實得嘅，但係我唔知大庭廣眾唱得唔得啫。係。我周時都喺紅館演唱啦，做咩唔得嘅？你肯唱就得㗎啦。係。你使唔使唱翻句？小你阿爸都可以唱啊！正乜嘢咯？係咯。得㗎。我有聽嘅。整兩句你聽下啦。係你。爸爸有聽嘅。而家有翻本尊啦，喺度要我唱嚟做乜？唔好啦，都係。唔好縮先。唔好啦，因為你唱佢哋先肯唱㗎。唔係。你老豆我10零歲就喺 disco 做 DJ， 個介紹人個中學時期一條茂利，個老豆原來發掘你，阿媽幫手做登記，咁個仔就自然識埋啲人唔三唔四。哇！好犀利啊！哇！我竟然可以咁近 live 聽到呢個版本，好勁！以前啲後生仔喺 disco 唔唱過唔翻屋企㗎。係，我哋其實細個唱 K 唔唱過都唔翻屋企嘅。係啊，真係。不過我好少喺條街度咁唱，今日都算係大庭廣眾。有好多話呢個歌又唔出得街啊嘛，而家話出得咯喎。係啊，呢個版本。唔係呢隻歌係好㗎，正能量嘅。叫啲後生仔唔好吸毒，有咩唔好咧？佢開頭喺度講阿仔啊，你唔翻學我唔怪你啊，唔好成日掛住吸啲化學嘢咁樣，因為叫個仔唔好吸毒。其實你就係早期郭富城咯。早期郭富城。係啊，真係喎。聽我講先。咁你講啦。係唔係我冇咩唱啊？其實。我都人都幾正面幾健康嘅，但我仲未有一首歌係教人哋去戒毒嘅，可能 J 風可以諗下。J 風諗下。哦，諗下。而家即時唱。好嚟喎。我聽得明，我消化到嘅，但係我想講咧，佢節奏好犀利啊！佢唱嗰啲 rap 嘅節奏。唔係你唱歌唔喐唔得㗎。係要喐嘅，學到啲嘢頭先。因為 J 風之前話會即係個心願係會作首歌俾每個樂壇嘅歌手啊嘛。我想㗎。係咯，會唔會？我哋頭先有傾過，如果有機會有合作嘅機會，我哋可以考慮下。但係我唔知寫啲咩好俾你。我自己寫過好多歌㗎，我寫過幾十隻歌，我啲歌係輕鬆諧趣，例如荷里活都係我少管七友荷里活都係我自己寫㗎。會唔會都可以寫啲相同類型咁樣嗰啲咧？你？我詞就未必寫到啦。你可以寫啲斯文歌，好似《Dear Myself》你咁俾我唱啊嘛。係啦，我可以考慮下，但係我可能寫啲慢歌咯。我而家可以唱慢歌㗎啦。廣東話好咗咁多，你應該識嗰啲俚語嗰啲㗎。佢唔廣東話講咩話？我講追星文嘅。講越南話我就點？哦，越南話咁啊，我作曲啦。我作曲算啦。咩曲算啊？我作曲就算啦。作曲就算。係啦。對生低由我作曲。好。咁啊，峰哥同一班歌手一齊企埋一齊，梗係冇信心啦！我呢咁嘅年紀超過8兜嘢咯，人哋咁多新出嘅後生仔，希望佢哋大家繼續努力。但係成場最歡呼聲最多係你㗎，最多係咪男問我？你都好勁啊！好多謝大家支持啦！咁兩位咧，要同阿邦哥而家要練過喎。我個答案就同阿邦哥一樣，我都去到呢個歲數，我唔同啲後生仔爭，交翻俾阿 Mina 啦。係，交翻俾大家啦。係啦。你哋係咪後生仔爭？呢個我唔同。我
我都唔後生，我同阿肥同年嘅。唔係啊，而家我後生啊，你拍埋咁多後生，自己都後生埋啊嘛。初中係咪得一個獎㗎咋？一個獎嘅啫嘛，每一年得一個獎。所以啊，如果得一個獎咧，我冇乜信心嘅。多翻少少咯。我隻老豆喺呢度41週我都攞到冠軍啦，唔好睇小自己。好好。係啊，近排可能之前做完手術啊，咁又食咗比較多嘅藥咧，跟住之後無啦，琴日發現生蛇。係啊，咁第一次啊都係，咁好翻未啊？而家控制緊咯，唔會傳染嘅，放心。千祈唔好話我仲下個月我仲要開演唱會㗎，喺文化中心19號我有個演唱會啊。係，你宣傳之前等我講埋少少。我就而家個背脊就有一個位就有少少即係會痛嘅，咁而家就擸到少少側腰啦，咁但係好似控制住啦，咁琴日到而家都差唔多啦，咁啊希望可以嚟緊就有特效藥嘅，好多人都生過蛇啦。係咯。大家嚟試過未啊？咁我行開少少。我唔想要啊。今年有啲得意咯，係好多考驗啦。咁但係之前即係就算有啲考驗都好啦，即係隻手我之前咧，放心，好快好嘅。係咯，做個手術咁啊都唱到歌啊。咁希望嚟緊就唱歌唔使用隻嗰隻成唱啊嘛，係你唱啊嘛。係啊，咁所以就希望快啲好翻，就可以繼續喺頒獎禮上面都可以唱下歌。其實我想講唔好意思，因為頭先咧佢一行埋嚟，佢坐我隔離，即係我一見到佢我即刻拍佢個手，我唔記得咗佢整親。唔係因為而家就康復得太好啦，康復到你都唔記得咗啦。咁咪好啦，好啦。而家 OK 嘅，我琴日其實都有翻去整牙㗎啦，咁啊8-9成咯，係啊，咁嘅活動都 OK 嘅。咁啊，希望你快啲好翻啦。係啦，多謝你啦。所以頭先咧，多謝佢咧喺台面度俾咗粒波我先有機會講嘢。係啊。我本身咧，我2次上台都抽咗個白波，係冇機會。唔係啊，我唔識講嘢㗎，所以我抽到個黃波我都驚地啊。我唔好啦，俾佢好啦。點解你會俾我咧？因為你喺隔離啊嘛。我仲以為有啲咩特別專業。有冇前輩嘅愛啊？有啊，好有愛，德光哥都好有愛。好多年前揾佢拍過嘢，佢都係一口答應 yes 咁樣就。佢揾我訪問過我添嘛。喺跑馬地啊嘛。係啊，真係好記性。腳方面咧，係咯，上次右手右腳你未跑完。腳我就未敢話好全速地去跑咯，即係但係有輕輕打下波嘅，即係 pickleball 有打下嘅。咁輕度運動係可以嘅。咁希望嚟緊，因為嚟緊有啲比賽啊，我想快啲個狀態好翻就繼續打比賽。我就係都學你打 pickleball 啊。係啊。我打慣乒乓波。乒乓波嘅。pickleball 我未打過，睇過人哋打。一樣嘅啫，都係有塊板都係打落個波度，一模一樣。我睇過。我兩樣嘢都冇打，乒乓波有冇 ？pickleball 有冇打過？乒乓波有冇打過？咁你有咩運動咧？你我冇，而家開始老啊！我曾經有打，而家咧都經理人都叫我唔好打。佢哋話咧驚我咧碰撞啊，又整親啲手指啊。咪小心咪得咯。因為我一打波咧，我個腦咧就我會係唔記得咗要錫身啊，我就會有時會有啲太狼啊。我哋都會㗎。你打波，你追波㗎嘛，大家小心啲就得㗎啦。我打咗幾十年，由細打到大都係咁喎。佢唔追波啊，佢追風嘅人。追我，你追我，我追你啊！多謝。我又唔係女仔，做咩追你啫？你都可以追我㗎。